大家，我買咗醜鞋啊！嗱，呢個唔係廣告，所以我唔 show 佢個 logo 啦。大家都知道呢個牌子啲鞋出名咩啊？醜啊！但係呢對鞋真係太靚啦，我諗都唔諗我就即刻買咗。我係上網買嘅，不過佢啲包裝咧真係超差，佢就咁一個膠袋寄嚟啫，拎出嚟俾大家睇。攞埋第二隻，黐線嘅真係勁靚啊！我好中意着牛仔靴噶，但係呢對真係，Hello，請問想點啊？係醜鞋加牛仔靴嘅結合喎。呢對鞋嘅設計真係極騎呢，你睇下下面通風，呢度翳焗嘅，想點？但係佢真係太得意啦！你望下，係有佢頂牛仔帽啦、紅心啦、翠絲本人啦，佢個警長章啦，睇埋後面係牛仔皮帶扣啊！為咗襯翻對鞋，我加翻個牛仔皮帶扣，襯唔襯？我有好多對牛仔靴啊，但係冇一對咧有呢一對咁特別啊！呢一對特別醜啊，同埋特別得意啊！你望下佢啲 detail，即係靚到，仲要有翠絲嘅簽名，但係爭少少。如果鞋底有埋 Andy 嘅簽名咧，咁啊真係100分啦！我真係忍唔住，我要着出街俾大家睇啦！呢對鞋咧，真係我見過最靚嘅醜鞋，亦都係我着過最騎呢、最核突嘅牛仔靴。但係佢真係好得意，睇下佢着到我隻腳幾短，但係真係好舒服啊！但係真係好得意啊！大家唔好走住啊，睇埋我啲牛仔靴先啊！你望下我啲牛仔靴幾靚，我真係好中意着牛仔靴噶，但係真係會着到腳痛嘅。呢一對醜鞋咧，又真係着得好舒服嘅。留言話俾我聽，你最中意邊一對？